呢度打落去，佢哋唔敢過嚟㗎。係啊！哇！呢啲正，唔怪之你頭先我哋揾佢咁多見唔到彈到，但係見到人。我湊嗰個門仔，唔係啊！呢啲好啊！呢啲我哋夾晒出嚟都打唔到，喺紅色嗰度嘅。係啦，我湊嗰個門仔，嗰個得㗎，但係嗰度有冇人？好啊！用短鏡多啲。係啊，但係我即係真係喂，呢度打落去，佢哋唔敢過嚟㗎。係啊！哇！呢啲正，唔怪之你頭先我哋見唔到彈到，但係見唔到人。同埋啊，呢啲好啊！呢啲我哋帶出嚟都打唔到啊！係啦，睇下我但係嗰度有冇？好啊！用水鏡當場咁唔係啦，你係應該係過好多次吧？我玩過多次喎。我唔怪得知啦，你睇個場喎。我熟晒㗎喎。我係第一次，再上得唔得㗎？仲可以再上，但係再上咧就要揾到個好靚位先望到直線嘅。哦。因為上面就太多雜草啦。咁就通常如果你第一次玩，你玩呢條巷先。都夠㗎啦。喺呢個位報呢度咧已經好靚㗎啦。係喎，你咪叫 fans 喺喺呢個位都打到好多過落嚟㗎啦，打嗰邊。唔怪之。即係頭先你企嗰個位咯。唔怪之我睇唔到人啦。係啊。J.K. 過嚟。嗰個追蹤嘅，嗰個跑下幾多？都係1-2年啫嘛。等咁樣佢咁巨型，跑得喐幾多啊佢？呢度。呢個位啊？應該係呢度啊，我話豬仔啱嘅。豬仔啱係咪呢個位啊？應該呢啲啊，踩到個邊咁樣。你講咩啊？你隻腳啊？上邊啊？唔係啊，我話你個褲腳啱咪踩到嗰邊。黃色濕立立嗰啲咯。又唔係，肯定唔係水氹。咦？嗱搣咗帶喎。希明頭啱喎你。希明頭位應該呢啲啊，踩到個邊咁樣。你講咩啊？你隻腳啊？上邊啊？唔係啊，我話你個褲腳啱咪踩到嗰邊。黃色濕立立嗰啲咯。又唔係，肯定唔係水氹嚟嘅。咦？搣咗帶喎。希明頭啱喎你。希明頭啱。阿梁哥對面。我俾阿梁搣咗睇，佢話佢要。好，有豆嘅。OK。9磅氣啫。最緊要有豆射得出豆。我諗9磅氣都係一條。嗰個我咁嘅距離，你叫我瞄春咧，你瞄嗰啲可能少啦。我都買啲9磅。係啊，費事咁大啦。有啊，恐龍，不過恐龍嗰支9磅真係好少貨，唔關。好少貨。好少升，我反而見到12、14都見得多過。係啊。可能多人買嘅，可能多人。唔係啊，少啊反而少人買咁多。有幾多人玩1、3、4啫？你禮拜有 Q 嘅，我跟住個個都空閒啊！咁唔得啦，我哋呢啲槍如果嗰啲嘢咧有啲過分㗎啦嘛，而家去到。唔係啊，打12，淨係阿 Billy 賣俾我，其實阿海賣俾我嗰啲都200啊。嗰時候呢啲嘢都吸住咗個嚟講打唔到，呢啲唔少。你撳咗條風唔俾佢風咯。如果係另外嗰支。噴氣啦，跟住呢個殼嗰啲咧，黑色嗰啲。我驚我一個唔會。嗰支係咪？嗰支仲大力。嗰支 Billy 整㗎嘛係嘛？兩支都係整㗎。但係嗰支係 Billy 用㗎嘛本身係嘛？唔係，佢個 friend 用嘅。哦，佢個 friend 嗰個係咪有個仔好撚細粒嗰個啊？把支寫喺度喎。記得咗。嗰陣時佢嗰個仔拿支 MK1 短嘅，鋸撚咗，仲要鋸喺度，好撚細支孭喺度，周圍走。我哋去打南丫島啊！南丫島冇去過。你有冇去啊？好似我哋去南丫島打，我船去啊嘛，喺阿 B 屋企樓下嗰度。1分鐘。得幾個咋？得幾個咋？1分鐘。8個。1分鐘。幾多個打幾個大佬？你唔係啦。
我想講佢同我原本想砌嘅 setting 一模一樣。我知啊，又係 UIGI 咯。係啊，但係真係好撚正。我有兩支，一支我手揸，一支嚟喺後邊。嚇！哇！真係冇嘢咯，手槍未插㗎。點解你掹咗你個綠色？好，1分30秒，30秒，30秒。唔錯啊，幾好。放棄咗啦。唔係啊，冇呢啲啊。OK 啊，呢啲。 Ready 未？Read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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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未？我唔通行開啲。係咪仲行啦？未咗，仲有堆人。要搞好似入得咁呢日頭尾會有30，所以你喺度黏埋。喺後邊啦。假㗎，真係其實呢個真係。我想講嗰個我哋試咧買咗個架喺度。我炒撚到過嚟咧，間票俾阿自己煮嘢殺，炒撚咗個輪蛋，你一鳩喺我隔離跳。你咪試咯，我打緊呢間嘢。好嚟啦嚟啦，3秒，3秒，3秒。連真嘅。3秒，3秒。真係有嚿聲。係咪 ready？係咪 ready？係咪 ready？不過。哇！正喎呢度。係啊，最應該上喺呢度攻曬過去嗰邊啊嘛，跟住你同呢位師傅，跟住一齊係咁守咯。但係佢哋唔攻過嚟啊嘛，攻唔到過嚟。係啊，攻唔到過嚟，太多 dead space 啦，佢哋唔會夠膽衝上去。即係都唔知我哋嗰邊有冇人。係啊，佢知啊，但係佢知道啊，起碼知道我喺度咯，兩條友知道我喺度咯。跟住我見到你衝翻後邊。係啊，驚啊大佬，係咁見到我係咁揾嗰啲彈出嚟。條友。要快啲衝入去個門，就可以打晒。唔係喎，呢個位打都 OK 喎。你呢度佢上嚟先得噶嘛。你呢度好係咩咧？你睇到晒嗰邊咯。俾呢啲留翻滅追機槍玩啊！我係揸追嘅話咧，要好你嘅。水支槍。其實呢度係咪唔十分上到嚟啊？上到。上到啊！長區入邊應該上到嘅都幾上，當然就好危險啦！你咁斜，即係可以再上㗎咯喎，真係。未必得啦。我覺得唔得咯，應該嗰個竹棚嗰度係盡頭嚟㗎啦。係啊，我見到呢度其實都有條帶，係咪人哋 spawn 嚟？應該係都冇得再上嘅。其他冇嘅 spawn 咯。但係落先危險啊！不過唔係，你上咗咁高都冇用，佢哋衝上嚟先有用。落你試下咩啊？就係咁玩㗎啦！一路上一路喺度打下喎。係啊，睇戲咁樣。打滑鏟呢度。一路上一路。冇事。好，我要帶我哋啲追嚟上嚟成個山坡。擔真係佢哋知啊，點解知佢哋嗰個可能係點喎？所以佢哋喺度慢慢上咯。之後輕啲嗰啲咪前面喺度播住。都得嘅。呢度風水寶地。係啊，都幾啊，所以佢哋喺度慢慢上咯。之後輕啲嗰啲咪前面喺度播住。都得嘅。係啊，呢度風水寶地。聽日上面有冇位可以 push 㗎？嗰度有冇 fence 呢個？你冇，但係呢度上面有好多制高點。係啊，你上去啊！一陣間你上去呢度揾個位望到成個場嘅嗰一條金馬。我覺得我就係第一個俾。係啊，你喺紅色嗰度定係再上落上面？再上，你見到嗰個燈啊嘛？但係嗰度有冇人 push 㗎？有人 push，我哋會全部頂住佢。係啊，係我哋呢度近啲㗎。點解你可以上？佢拱得嚟，我都已經。係啊，係啊，你。